我就而家就會我自己我就成日同人講，對唔住啊，而家我老啦，有時會唔認得人，因為你知啦，有時你哋會整啲頭髮好靚，係咁啊對於你我梗係認得啦，都唔係㗎，我都知道有時即係可能啲前輩咧係啊，未必即係有時我哋係啦，成日轉顏色啊，係啦轉樣啊，你知道仲要轉樣嘅啫嘛而家係啦化妝化咗唔化妝有化妝都有爭好排好遠啊興整嗰啲牙係啦，化妝唔化妝都爭好遠啊。係啦，咁我就會咧話係我啊，我係係 Mimi 羅敏莊，嗯我會咁樣咯，即係我會講。有啲唔化妝你直情唔知係呢個人啊，係因為譬如佢啲膚色好黑嘅，係又或者佢單飲眼嘅，又係或者佢冇眼眉嘅，係原來佢化咗妝咧又黐黐咗係啦黐咗個膠紙有雙眼皮咯喎，化咗個妝個底就白咗咯，畫埋個眼眉黐埋眼，有冇隻眼鬼咁大啫？當然有啲嘢真係底面都一樣樣嘅，認得啦。有啲真係個底面唔似樣噶嘛。唉，我真係我而家都好驚自己走去嗌人先嘅。